咁聖詩貨櫃嘅時之中咧，我係睇睇佢咧，基本上咧都係同航運有關嘅。咁我又睇睇翻佢嗰個嘅係資金嘅流向。資金嘅流向方面咧，大戶今日係零對零嘅，即係冇乜點喐手，直接十一點半。咁然之後呢個大戶咧，之前嗰五日咧就係買咗，睇住買咗係100万以上成交金額，大戶買咗係75% 到74%啦，呢個26%到。嗱，呢個你大家睇得到一樣嘢，點解有陣時睇呢啲比較重要？等你睇埋個圖就會知道啦。主要今日成交嗰個金額咧，就喺9.9至到1蚊之間。嗱，要記住，今日大戶咧係比較少出手嘅。咁我睇翻下佢呢個圖方面。周線圖上面，過往嗰五日，人家過往嗰五日大戶出手買嘢啊嘛，咁咪即係儲定貨呢度咯。咁你一棍上咗去之後，咁睇日線圖啦。嗱，呢個一上上咗之後，再跟住上去之後，咁啊大戶出曬啦。咁呢度咧大戶都唔喐嘢啦，唔喐嘢咧係有兩樣嘢。第一，大戶認為咧你呢個位咧佢覺得未升夠，所以佢唔出。第二樣嘢。如果你認為佢未升夠唔出嘅話，大戶應該買嘢嘛。咁啊，即係呢度咧，冇人即係肯用呢個嘅交投金額啦，唔夠100万。咁因此我估咧，喺呢方面咧，佢雖然係可以望好，因為佢仲係真係向上勢向上嘅升勢嘛。但係諗下咧，你應該知道成交係縮咗，可能佢有樣嘢係唔係好掂嘅，所以要買貨。有貨就揸住佢啦，搏佢升多啲啊！要買貨嘅話，就係要等到低少少，我覺得應該係9毫子到啦，希望可以即係後到9毫子到，佢哋呢個係買啦。咁就等9.2嚟到做呢個係嘅係支持位。咁啊，如果跌穿咗之後咧，咁啊好簡單啦，咁就即係出咗佢啦。